哇！住喺呢度呢，就好似生活喺森林當中一樣嘅鳥語花香啊！Hello， 大家好，我係周瑜啊！今日呢，又嚟到恒大嘅棕櫚島，同大家呢分享一套297個平方嘅大平層。上一次呢，周瑜呢同大家分享咗一套呢，都係棕櫚島嘅嗰個小洋樓嘅1樓啊！咁啊嗰套呢就第一個大平台，而且咧嗰套房咧喺高爾夫球場裏邊嘅，前邊咧就有一個魚池啊、荷花池啊，係可以釣魚嘅。咁嗰套咧同樣咧都要145個平方咧先至嘅山房噶嘛。咁啊，今日咧我呢一套咧係同樣都係小高層，不過樓層咧就係3樓。雖然咧喺3樓咧，但係咧我哋可以望一望啦。呢度咧其實佢個地理位置咧係有啲跳高嘅，咁啊你望落去咧，前邊咧呢一片森林咧就睇上去咧好似咧唔係低樓層咁樣嘅，又唔係特別高，但係咧又唔係特別低，我覺得咧就係啱啱好。咁啊呢套房咧而家業主咧就係賣220萬，當年咧佢買過嚟嗰時毛坯啊都需要300幾萬嚇。咁啊，自己裝修咗之後咧，住咗一段時間咧，而家咧就業主咧已經係出咗貨噶啦，所以咧呢套房咧佢係都係攞住咧過嚟攞嚟賣嘅。咁上一次嗰一套145方咧就好殘舊，呢一套咧我睇咗之後咧，覺得呢一套咧雖然嚇佢係有啲年代啦，但係咧保養咧都算係 OK。咁我哋而家所在咧就係呢一套房嘅一個陽台上邊可以睇到啦。樓層咧喺3樓啊，睇上去咧就唔係特別低，而且咧呢個陽台咧係非常之長嘅，10幾米都有。咁跟住咧我哋就去內籠呢邊睇睇啊。咁呢套咧就都係裝修就有10幾年啦，可以睇到咧呢個裝修咧唔算係話特別嘅嗰個時尚啊潮流啊。可能咧呢套房嘅業主咧都係當時佢裝修呢套房嘅時咧都係中年男人嚇，佢裝修出嚟嘅風格咧就係咁樣嘅。但係咧雖然過咗咁多年嚇，可以睇到咧內部咧佢保養得咧都算係 OK。業主咧之前咧都係有將呢套房咧就出租咗一段時間啊，即係話俾人哋去辦公啊攞嚟用啦。咁我哋咧就先出到門口啊，咁同大家一一介紹。咁呢套房咧係一個小高層嚇，呢一套房咧就係佢咧總層高咧係5層，咁我哋係3層咧係屬於係中間嘅位置。呢度咧喺一個樓梯，當然啦，佢仲有一個電梯嚇。佢一層咧有2戶，呢一套咧係單獨1戶啦。入到嚟之後咧。呢一邊咧就係佢個廚房，我哋可以參觀下。呢個廚房咧係非常之長嘅呢度冇開燈啦，光線咧有啲暗暗地。呢一邊過嚟咧有間雜物房，同埋咧有一間傭人房啊。呢度咧就係雜物房，裏邊咧仲有一個馬桶啊。呢個地方咧就係傭人住嘅地方，都接近300個平方啦。呢啲咧配置咧肯定係有嘅。右手邊呢邊咧就係一個公共嘅一個洗手間，屋企有客人過嚟咧就係用呢個洗手間。最大嘅咧就係呢個客廳啊，餐廳呢個位置咧，其實咧700個人喺度食飯係完全係冇問題嘅。呢個咧就係客廳咧，佢咧長度咧都有成7.5米咁長嘅。喺度咧，傾嘢啊、睇電視啊、互動嘅空間係非常之好嘅。跟住咧，帶大家去睇一間我個人咧非常之中意嘅套房嚇。過到嚟咧，呢度咧出嚟咧，佢之前因為係辦公啊嘛，所以咧呢度咧擺咗套 sofa。呢度咧就有一個辦公台放喺度啦。呢個地方咧係我非常之中意嘅。佢全部圍起身咧，如果呢套房攞嚟做主人房咧，呢個中間咧擺個大牆啊、大圓牆啊，非常之有情調嚇。而且咧可以睇到呢個房間咧四面採光啊，同大家睇下嗱，
下邊咧紅通通啊，同埋對面嗰啲咧，全部都係成個小區嘅荔枝嚇。成個小區咧唔單止係呢度有荔枝嚇，呢個小區咧成個小區真係被荔枝包圍。不過咧，呢啲荔枝樹咧係有啲年份嘅，因為咧都係長得非常之高嘅。咁啊，小區嘅業主咧都可以自己咧喺度摘荔枝嚟食。不過咧，你都係諗啲辦法先至可以食得到嘅。譬如話咧，嗰個長啲嘅竹竿咧，跟住咧去打落嚟，因為你自己爬樹咧係唔得噶嘛。因為周瑜自己雖然係山裏邊出嚟嘅，但係咧爬呢啲荔枝樹咧，佢實在係太大啦，我都爬唔上去。呢度咧就係一個獨立嘅一個主人房嘅一個洗手間啊，做咗一個浴缸啊。呢邊咧有一個窗戶咧，都係採光各方面都係非常之好嘅啊。咁啊，呢一個套房咧係我最中意嘅。呢邊咧啲衣櫃咧都係仲係可以用嘅啊。呢間房就係周瑜最中意嘅啦。咁啊，隔離呢邊咧同樣咧都係有一個套房。有門口咧，呢邊咧就係一個洗手間啊，跟住咧佢之前咧可能呢度咧係做員工宿舍嘅，咁啊兩間房咧編埋一齊咧同埋有衣櫃啊，呢啲嘢都係做好嘅。咁啊呢套房咧，如果你買咗之後咧，就保養各方面，如果話短期住咧，就唔使咩整噶啦，呢啲牆面啊，呢啲啊，可能咧重新粉一粉佢重新做個油漆。咁同埋咧買啲家私家電，呢啲空調啊，呢啲都係有嘅。不過咧，呢啲空調咧而家都係年份咧係有啲長噶啦。跟住咧，我哋再去睇下佢其他嘅房間。過到嚟呢邊咧，就都係幾間房喺一齊啦。呢間房咧都係相當於一個合房，裏邊咧係放咗2張床，同埋呢邊咧做咗一個非常之尺寸非常之大嘅一個衣櫃喺度。呢一邊咧。同樣嘅係一間房，咁之前咧佢租俾租客嘅時咧，呢度咧就做咗一個會議室。咁請師過咗嚟睇睇，出邊咧就係嗰個長陽台嚇。呢間房咧嗰個睇呢個景觀咧都係非常之好。嗰一紮咧最高嘅地方咧就係惠陽嘅地標啦，承傑一中心啊，其實咧都係非常之近嘅啊。所以咧呢一邊咧。朝呢一邊個房間咧都係朝東嘅，朝東咧朝早咧嗰個陽光咧係非常之充足嘅啊。咁呢度咧就又係一個大嘅套房啊。咁做咗好大嘅衣櫃啦，同埋咧呢間房咧你擺個2米長都係冇問題嘅。呢邊咧前邊咧係連住陽台，咁都係呢一邊咧係朝東嘅。呢一邊咧有一個窗戶咧。對正小區呢邊咧，呢邊咧係朝南嘅。咁呢間房咧都係有2個採光面咧。不過呢一邊咧，你又需要做翻一個窗簾嚇。咁呢間房咧可以出到嚟咧係可以直接通到呢個陽台呢一邊嘅視野景觀非常之舒服所以咧同樣嘅咁如果話你揸住200幾萬咧，你係願意咧？去惠陽去大亞灣呢邊咧買一套咧就係2手嘅別墅，可能咧佢上下咧就有4層啦，有地下室啊，而係咧選擇咧喺呢度咧買翻一個大平層。咁如果係周瑜自己揀嘅情況下邊咧，同樣嘅預算咧，可能咧我會中意大平層會多啲，因為喺舊年咧，當時咧我哋公司咧當時咧辦公都係別墅，樓上咧主人，樓下咧就攞嚟辦公。住別墅咧，我覺得咧有幾個點咯，可能樓層低啲咧就蚊蟲啊，或者有咩比較多。但係如果你買別墅咧，一定要有電梯嘅。咁因為之前我住嗰套別墅咧冇電梯，經常咧就爬上爬下咧就真係好辛苦嘅，所以咧。之後咧，我其實對於大平層嘅嗰個忠誠度咧會更加高啲，所以呢套房咧，其實咧都算係有性價比嘅，因為中女島咧都係淡水呢一邊嘅一個富人區嘅，
咁啊喺呢度咧買樓買啲小高層啊、小洋樓咧，都係非常之有實力啲鄰居啊。呢邊咧大部分咧都係本地人居多嘅。咁啊，我哋過到嚟呢邊睇睇啦，睇下啲樣貌啦。嗱，呢個咧就係佢成個小區嘅小高層嚇。咁啊，中女島呢邊咧都有超高層嘅，超過30幾個方嘅嗰個咧，就唔係呢邊啦。嗰邊咧係靠近馬路嘅，成個中女島咧圍住嗰個高爾夫球場咧嚟而建嘅咧，要麼咧就係大嘅別墅，要麼咧就係呢個小高層。不過咧，喺呢邊咧環境好，治安各方面咧都 OK。唯一嘅一點，如果話咧你係買呢啲小高層啊，咁啊你喺呢度生活咧，肯定要部車。如果你自己唔揸車咧，都係有個電雞。咁你因為咧，你睇下嗰一邊咧就係佢個高層嘅嗰個區，基本上咧你要生活區咧，基本上要去到嗰一邊噶啦。所以咧就你喺度買別墅啊，買咩咧都係又要車，會比較方便啲。咁呢一套房咧，周瑜咧就今日就先同大家分享到呢度啦。如果大家有興趣咧，可以聯繫翻我周瑜過嚟睇樓。咁呢集節目咧就先到呢度啦，我哋下集再見，拜拜。